我哋今日歡迎陳女士啦、李女士啦，同埋黃女士上嚟做一個好簡單嘅訪問嘅。好啦，我想問下你哋你認為我哋學校嘅老師嘅教學熱誠足唔足夠咧？我覺得足夠嘅。點解你覺得足夠咧？因為啲老師真係好有愛心，同埋佢真係俾好多心機俾啲教呢啲小朋友，同埋佢就鬧堂俾佢做功課，都俾時間俾佢做功課，同埋好夜先收工。起碼6點9至到7點鐘仲未走得嘅啲老師。即係覺得老師係好有愛心。係啊。咁李女士咧？我都同意呢個講法。即係有時唔係7點㗎，我都試過要到成10點幾㗎。校工都話差唔多啦喎咁樣。呢方面我都好認同呢位女士嘅講法。即係你都好認同黃女士，老師都係好有愛心嘅。咁陳女士咧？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教學工作咧就真係唔係一份工作嚟嘅，你唔可以用一份工作去代表，佢真係冇返工深切體會到嘅。即係其實根本上你係任何時間你都可以打返嚟學校，即係好多大部分嘅時間咧已經即係嗰個放咗學咧，老師都係留喺學校做佢嘅後期工作嘅。即係除咗前線啦，個叫做即係對住學生之外，學生個個放晒學，有佢哋自己嘅時間嘅時候咧，老師依然係留守喺佢哋嘅教學工作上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體會得到咧，佢哋俾學生嘅時間咧係好足夠嘅，咁樣咯。相信愛心都係好足夠，而且我哋做家長嘅咧都係感受得到。即係你哋3位都認同我哋學校嘅老師都係好有愛心啦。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另一條問題啦。學校嘅學生係個行為係點樣咧？其實啲學生都好乖嘅，好有禮貌。或者好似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學校咧，佢都會好有禮貌同我哋打招呼啊，同埋我哋傾偈咯，講翻關於學校啲發生啲嘢俾我哋知。你覺得我哋啲學校嘅學生就係好有禮貌嘅，係。咁李女士咧？呢樣咧都同學校嘅好多政策啊，或者管教嘅方法係有關嘅。譬如佢哋唔出去遊蕩啦，學校咧就有一個政策咧，就係放學時間超過放學時間學生留校嘅話，就有老師簽名啊，或者聯絡家長啊。或者佢喺學校有咩其他嘢都係隨時都同家長溝通嘅。咁呢啲時間上把握得好嘅，小朋友自然就管教得好啲啦。即係行為上咧，我覺得冇咩問題㗎，都 OK 㗎。好，咁你陳女士咧？我自己覺得咧，嗱呢一間係一間男校啦。咁我自己即係個人嘅要求咧，對於男生咧，就我自己覺得會係需要主動啲咯，咁禮貌當然唔少得㗎啦。咁你作為一個男仔，你當然更加，我哋講嘅就叫做風度啦。咁其實即係衍生出嚟嘅，其實係佢自己本身嘅教養咯。我自己覺得，咁我覺得喺呢間學校裏邊遇到嘅同學咧，一般都係符合嘅。因為咧，我就未見過一個學生咧，比如我去問佢嘢嘅時候咧，佢會同我講話，我唔知喎。你去問校務處啦，或者我係未遇過嘅。即係我任何一個問題咧，佢哋都能夠俾到方向我，最低限度俾到反應我。即係呢一個咧係同佢哋喺學校即係接觸嘅嘢，或者喺經過學校接觸呢個社會咧，係我覺得係好有關係嘅咯。咁所以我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學校嘅同學咧係有禮貌嘅。咁或者大家平時送咗個仔翻學嘅時候，覺得個仔翻嚟嘅時候咧，好開心好愉快，佢喺學校好有成就感，或者佢覺得好開心嘅翻到嚟。咁或者呢個問題我答先啦。咁如果佢翻到嚟屋企咧，你話好開心好愉快咧，就應該會係唔係咁真嘅。因為其實老實講，一早6、7點起身去翻學，再翻嚟已經係下晝大黃昏。咁即係
界願意係一定會有嘅。咁但係你話講到成就感咧，我就絕對認同嘅。因為咧，我見佢咧平時都會攞一啲，比如獎狀啊，或者係乜乜大使啊嘅委任狀啊，或者拎翻嚟都會同我商量啊，即係都會同我炫耀一番嘅。咁另外仲有，我知道學校有啲錄紙制度啦，咁亦都係一個作對學生嘅好好嘅鼓勵嚟，我知道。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，我係見到佢喺學校係有成就感，起碼佢最低限度佢有去爭取呢一啲咁嘅榮譽。嗱，咁呢一啲係一啲成就感嘅推動嚟嘅，咁亦都係佢係已經係得到我知道。當佢拎一啲呢啲嘢翻嚟嘅時候，我自己幾叻嚇，或者係咧，我都係同陳女士嘅講法嘅。咁譬如話我嘅小朋友咧，佢就嚟咗呢間學校之後，成就感咧就真係譬如話學習要進步啦，得到阿 Sir 讚賞啦，同埋我覺得佢有翻理想嘅。譬如話佢想以後去做咩職業，啊，譬如話做，即係佢自己有翻自己想做嗰啲嘢，同埋而家去爭取緊。喺出邊喺社會上咧，佢參加民安隊啊，成日去當值啊，哇！升咗呢達啊，攞咗啲筍啊，升咗柴啊咁樣，呢啲咪就係一種神造嘅感覺咯。佢就算佢做得幾辛苦都好，佢翻到嚟好開心。咁或者呢度散晒，佢都好開心嘅。佢覺得媽咪我得咗喎，我要升咗柴咯，我要攞咗筍咯喎嚇，我要攞咗咩證書咯喎。佢今個假期都去咗嗰個咩獨木舟攞咗3個星啊嚇。咁即每一次翻到嚟咧，就即係佢嘅快樂都感染到我嘅。如果呢啲都係何可期望夠中間嘅時候，佢真係冇呢啲嘢嘅。我聽到就你開心，多謝。其實我仔今年中3啦，但係咧佢就舊年參加咗嗰個叫 AICTEC 啦，係紅方青年團。但係咧佢畢業嗰陣時咧，就係、個個都未試過，即係朝頭早至到晏晝4點鐘。但係呢8個鐘頭，佢淨係數半個鐘頭。但係咧，佢唔係同我講辛苦，佢同埋嗰啲同學講傾偈就話：我啊今日啊都唔知幾辛苦啊！朝頭早8點鐘啊，出到去8個鐘頭都係企喺度，好使我身體健康，唔會暈得。有幾個都暈咗，但係咧我冇得坐啊，坐半個鐘頭啫。你哋試過未啊？咁佢就好參加呢啲活動啊，同埋參加學校啲總之係佢又。呢度學校佢就好滿意，同埋佢好開心。佢又幫手做義工啦，做義工咧，佢同埋佢又好早已經識得煮飯啊、煮餸啊嗰啲，同埋試過就有一次打風，佢喺宿營，點知咧去唔到，就喺學校宿營。但係咧，就個個都分配一組人嚟煮啲嘢食㗎，做啲咩？但係個個都唔識煮，公仔麵都唔識煮，但係佢識得煮，佢就好自豪話俾我知，個個都唔識得整呢樣嘢，佢已經係好滿足咯。係啊，佢喺度。我都有啲肚餓。咁多謝3位接受我哋2位嘅訪問啦，咁就希望有機會可以再同你做訪問。你哋2個都做得好好啊！多謝。係啊，幾唔錯啊！多謝你哋好好。係。好。